我係沈律師，多謝收睇我嘅短片，我好喜歡同你分享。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我哋今日呢一個新聞節目啦。咁我哋上個星期三咧喺舊金山市啊呢一個嘅 Westwood Heights 嗰個嘅地方嗰度咧，就係發現咗一單嘅滅門命案。咁一家四口咧就係被發現咧就係死亡於佢哋喺呢一個 Monterey Boulevard，OK 190啦。咁就呢一間嘅大宅嗰度。咁好多人咧，包括我自己在內啦，都未聽過 Westwood Heights 呢一個區嘅喎，咁所以我就上網查咗一下，咁原來咧就係近住呢一個 St. Francis Wood，OK，即係話喺三藩市嘅 St. Francis 嗰個區嘅隔離 ，OK， 個隔離就係呢一個 Westwood Heights，咁亦都係好近呢個 Mount Davidson 嘅 Mount Davidson， 如果大家有行過上去咧，係全三藩市最高嘅一座山嚟嘅。咁 anyway 呢一間屋咧就係喺呢一個少少嘅區嗰度啦。咁就間屋咧本身咧都係幾豪華嘅 ，OK， 買入價咧係225萬咁樣。咁而故事嘅主人翁咧可以講話係呢個53歲嘅 Paula Tron。嗱咁通常咧，如果你聽到個 last name 咧係拼 T-R-U-O-N-G 的話咧，咁呢個咧好多時候就係一啲越南嘅華僑，佢哋嘅姓咧就係呢個係一個張嘅姓嚟嘅。咁我哋知道咧呢一位姓張嘅女士咧就係53歲啦，咁佢就係一位嘅太太，咁佢先生咧就係叫 Russell， 咁然後咧兩人咧就有兩個小朋友。一個咧12歲嘅女啦，應該係同埋9歲嘅 ，OK， 應該係個仔嚟嘅，或者都係女嚟嘅，唔好意思 ，OK， 兩個都係女。咁咧就被發現咧，老公咧同埋兩位小朋友咧就喺個睡房嘅床上高咧就係躺臥，就係已經過咗身㗎啦。咁而老公咧塊面好似有些少腫脹咁樣嘅。咁而太太咧。53歲呢位張女士咧，就係被發現喺個車房嗰度咧，就係上吊身亡。咁所以初步嘅警察嘅透露出嚟嘅資料咧，就係應該咧係呢位姓張嘅女士啦，就係將佢屋企人咧就係謀殺咗，咁然後之後咧就自己上吊自殺。呢一個就係 so far 嘅公方宣佈出嚟嘅資料。咁當然呢間新聞咧就係上個星期啦，係咪？咁單案件係仲係被調查之中嘅咁樣。咁但係咧，點解我同大家分享呢個案件咧？原來咧我都係有少少認識呢一位女事主。咁原因咧就係咧睇翻啲資料啊，佢哋咧喺呢一個疫情2019年咧，呢一位張女士咧推出咗一間新嘅公司，佢間公司叫 Orbit。佢就喺社交網上媒體咧，就話自己係一位越南難民啦。咁而且咧好熱愛咧越南咖啡。咁喺灣區呢度咧就創立咗一間叫 Orbit 嘅越南咖啡公司。咁而喺屋崙咧，即係我嘅寫字樓附近啊，14街嗰度咧，亦都有一間分行。咁就話我就行過試過一次或者兩次嘅 ，OK。咁但係因為始終個位置咧，就唔係好方便我 ，OK， 咁通常我唔會行去嗰一邊個屋崙嗰度，咁所以我知道嗰間咖啡店佢亦都賣埋越南包啦，係咪咁樣？咁但係咧就係冇乜好多去幫襯過，咁因為咧個地點嘅原因啦。咁據知咧就係佢開始咗呢一啲嘅小生意之後咧，咁疫情就來到啦 ，OK， 冇幾耐。咁佢相信咧應該咧就係發得好大去做，咁而且咧亦都有抵押到佢哋依間嘅即係話呢間豪宅啦喺三藩市。咁因為咧依家咧就發現到啲記錄啦，就係話呢間屋咧就係有呢個貸款，咁而且咧銀行已經 call 咗窿，而且攞咗間屋去拍賣。咁唔知點解佢哋仲住喺度？佢哋可能同銀行有一個租約。OK， 咁但係間屋咧一早已經俾銀行收咗翻嚟拍賣。
咁睇嚟咧係一個經濟嘅困難啦，係咪？財政上出現咗危機，咁一家人咧就應該就係爸爸媽媽睇唔開啦，好冇咁樣，然後就導致到呢個嘅命案。咁啊，爸爸咧佢本身亦都係一位小商業嘅老闆啦，咁佢有擁有一間車行、修車公司係喺屋崙，依家仍然咧都仲係喺度營業緊嘅。OK， 咁同埋佢亦都做一啲畫面設計啊咁樣。咁 anyway 好不幸地啦，係咪聽到呢一個咁樣嘅涉及到華裔嘅一家人嘅滅門命案？咁就我哋每一個人咧都要積極咁樣去重視生命啦，提醒自己啦。若果係有壓力，生活有壓力，又或者自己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啊，係咪又覺得有抑鬱啊？咁就應該咧去尋求專業人士嘅幫助。咁因為咧呢位張女士，我深感到佢嘅困難啦，即係嗰間咖啡店咧開咗冇幾耐，咁啊執咗笠，咁而且係疫情嘅原因。咁我以前都曾經試過開個咖啡店，咁係完全係唔容易嘅，唔簡單嘅。OK，因為啲人以為整杯咖啡好簡單，但係如果係做高級咖啡嘅話咧，自己準備埋啲咖啡豆啊，咁訓練啲員工啊，買機器啊，呢個完全係一個唔簡單嘅投資嚟嘅，係好龐大。咁佢一開咧就開唔知3-4間咁樣啦。OK，咁因此咧疫情一冚過嚟嘅時候咧，咁就全部都玩完啦。OK，被逼 shut down 啦，呢啲嘅餐廳啊、咖啡店啊。咁所以呢一個係好唔好彩嘅一個嘅生意嘅判斷啦。咁但係真係講真，真係冇乜人可以預測得到啦。個 timing 係完全係最危機，啱啱疫情之前開始去做呢一件事。咁所以我係深深咁同呢一位嘅華裔嘅遭遇啦。咁但係亦都從呢一個故事咧，希望可以提醒下我哋身邊每一個人咧嘅社區咧，我哋生命係最重要啦。OK，咁樣將屋企人嘅生命奪走自己嘅生命咧，並不是一種愛心啦，係咪？並不是一種愛心啦，而係因為自己一個人嘅情緒毛病咧，就導致到一家人嘅滅亡。咁資料記錄顯示咧，就佢哋呢個張女士咧欠債累累啦。OK，佢嘅 credit card 已經入稟法庭啦，攞咗個法庭嘅判決啦，就話佢唔知欠幾多錢，好似4萬蚊或者咩成嘅信用卡債。咁然後咧就加州政府啦，亦都有追佢哋攞呢個 sales tax 嘅，即係之前佢哋開生意嘅時候咧，就可能欠落一啲嘅銷售稅，咁亦都咧係俾呢一個嘅加州嘅政府咧去追緊佢。咁所以咧就係咯，呢一個係一個相當之不幸嘅事件。咁作為律師咧，我希望咧大家都可以跟隨法律啦。好多事情咁，如果真係要宣布破產嘅，亦都唔係一件亦都唔係一個話走到絕路嘅一件事嚟嘅。因為做生意當然會有風險㗎啦，係咪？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將來有更加多嘅有趣嘅案件，我會喺度同大家分享。